心機 bitch 何必咧？歡迎大家收睇心機 bitch 心機婊啊！我係 iPhone A， 我係裝 B。我哋今日咧就係嚟到呢一度做啲乜嘢啊？自製安全套俾你嘅男朋友。咁我哋好榮幸咧，可以請到嚟自 Gay Harmony 嘅 Francis 咧，教我哋一齊整呢一個嘅安全套嘅。我哋有請 Francis。掌聲歡迎！終於有嘉賓啦！咁不如咧，我哋喺開始之前介紹下我哋今日嘅飲食節目有啲咩材料先好嘛？好啊！雞蛋6隻，糖咧2茶匙。首先呢一碌一定係我哋嘅鑊鏟同埋鑊蓋啦，係咪？係個帽啊！咁呢一個一定係個調味料啦，等我聞下你先。呢個係乳膠，咁開，係啦，聞下先啦。好啊。暖爐，係呢個就係我哋嘅 BBQ 爐，咁我哋今日咧係會教大家整一個 BBQ 嘅叉燒嘅，仲有呢一個希望一陣間 Francis 可以送俾我拎翻屋企嘅呢一個就係。呢個係一個神秘用途嘅，一陣間就會話俾大家知有咩用啦。係啦，呢盒係咩嚟㗎？爽身粉，如果大家夏天嘅時候一定要用呢個，如果唔係下邊有異味搞唔掂。仲有呢個水，梗係最重要啦，係咪？咁嗰邊嗰個儀器又係咩嚟嘅咧？嗰邊嗰個咧係攞嚟度厚薄嘅。我想度佢個胃嘅脂肪，不過應該試下先。呢個可以用嚟度你啲包皮啊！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即刻開始啦今日嘅教學程序。耶！我哋依家就開始嘗試自己做個安全套啦。係咁樣首先咧，呢一樽咧就係乳膠，知唔知咩係乳膠啊？唔知乳膠漆。乳膠漆留翻俾你搽牆。呢個咧就係個帽嚟嘅，咁上面你哋依家見到啦，就有170同195啦。差唔多。 OK，170mm 咧，咁就係平時啲安全套嘅長度嚟嘅。嗱，咁我哋去啦，去啦，好去啦！悶啊，悶出嚟啦！好 deep 啊！慢慢拎上嚟啦。其實慢啲係好嘅。慢啲係好太快我覺嘅，得平時都要慢啲㗎啦，係咪？係咯。嗱，有啲嘢喺個頭度滴出嚟啦，咁依家。佢係咁一滴滴啲白色嘅嘢出嚟，都冇咁純色嘅啲。你稀啫。你係希啊？係你係希啊？係啊，你黃啊，熱氣啊！滴到咁上下咧，咁就要烘乾佢啦。你就要慢慢一路好似燒雞翼咁樣咧。燒雞翼我中意食。大概要係燒幾耐咧10分鐘左右咯。咁要高溫啲得唔得？高溫啲。會脆。佢個味開始出緊嚟喎。你聞到咩味嘅？有冇搽蜜糖？佢其實有少少似平時裝修完之後屋企真係嗰個乳膠漆味。乳膠漆或者天然水嗰啲咯，係咪啊？咁喺呢一個空檔嘅時候，你會同你啲學員講啲咩咧？我同佢哋會講下安全套其實係啲使用方法啊。會有人識用安全套。嚇？不如你試俾我睇啊！你平時用口大㗎？即係平時有咁樣就係。即係咬開佢。纖薄式，咁我哋先嚟戴個安全套先啦。咁你打開之前要做啲乜嘢㗎？消毒咯，洗手咯。你個安全套有冇過期㗎？你有冇望過 Alright，哇，好透明啊！開始唔同咦係喎，你俾我試下得唔得？好啊，你試咁下。擔唔擔安全套㗎？ OK 嘅。係唔擔安全套㗎？ OK。哇，佢有螺旋紋喎，陣都會咁㗎。我不禁倒抽一口涼氣。等陣話俾你聽你嘅。戴咗呢個先，你專登做翻嚟嘅事先。先戴個安全套出嚟。跟住咧，係啦嗱，咁咧佢有唔係揾隻手掠落去中間嘅應該就。唔係咁你，但係你先睇咗佢究竟邊一度係佢有正反兩邊㗎嘛。係正反兩邊係啦，嗱你見啦，我頭先上去啦，呢個叫做。呢個好似邊頭咁樣嘅。一般安全套咧就會有呢個頂嘅，嗰個叫做儲精囊。咁你 suppose 戴安全套係點樣戴㗎？睇下佢夠唔夠硬先啦。OK，佢好硬咧，鐵咁硬呢個鋼膠嚟㗎嘛呢台。咁佢一硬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扯行個 condom 啦，然後就戴落去啦。呢個我覺得已經錯晒啦。然後你就慢慢咧捋落去嘅過程咧，你仲可以即係可能加少少音嚟等佢啦，可以開心。即係你可以收埋。叮完未啊？好透咯喎佢。其實得㗎啦，唔好講緊第啲嘢。係咯。呢個冇咗咯我驚你就冇咗。咁但係咧，你見到咧，依家其實變晒透明啦，因為其實佢都係本身即係真係膠嚟，佢冇色素。嗱，我哋而家睇下佢幾透。嗱，咁你用呢隻唇膏係透明色嘅。繼續。乳膠係咩？牛奶膠。牛奶加奶嘅膠。係牛奶加橡膠嘅，冇錯。哦耶！牛奶加橡膠啊！溝佢嚟做奶牛丸啊，扮！即係烘埋第2浸就 OK 嘅，不如第2浸你烘啦。好啊我滴完先。喂，快啲啦！一滴滴喎佢，身體唔好。好似啲白屙尿咁樣咧。伯伯你都唔放
哥，你轉到去硬先。轉到去硬。轉係一個好嘅技巧嚟㗎，教大家真係。到我啦。因為喺度咁我咧就會係要撳住佢嘅，擠咗啲氣出嚟。係。因為如果唔係佢有啲氣，咁你有啲精就會穿或者冇位擺。唔係，佢係喺側邊擠出嚟，擠出嚟。即係可能你一噴嗰下，因為佢冇嗰個空氣氣壓嗰個嘢。好彩你係基咋，如果你係女人你懷孕啊。擠咗啲空氣出嚟咧，即係性行為動作嘅時候係冇糜爛咯，即係唔會咁容易整爆。有空氣喺裏邊，佢其實即係嗰啲 top 成日都話會穿，其實我哋戴得唔好啫。你戴得好好啊！搞唔掂喎。唔係我咁多未乾，你個頭未乾啊。Sorry， 我太 focus 喺佢側邊啲位。你少玩個頭啊！係啊！救命啊！燒完，老師。耶！咁呢一個係製成品啦。未完，未完。咁我哋安全套一不嬲都有個邊㗎嘛。係啊。咁我哋要慢慢捽咯。真係就係短，好似平時。唔係，哇！你好乸西喎，同學。我哋今日咧其實有請到呢一個型男過嚟幫我哋試奶功能嘅，係冇嘅，sorry。大家都係。咁點攞出嚟啊？睇下依家就捲咗個邊出嚟。係喎。佢而家好似一個真嘅 condom。佢係一個真嘅 condom，不過咁好啦，我哋要去定型，係咁我哋咧就先浸一浸水。等佢。嗱，幫你佔住啦。咁好啦，整完水之後仲要做啲咩咧？唔該，俾嗰盒。揸住碌嘢。但係佢濕嘅喎，OK 舉嘅。落去，然後飲啲粉出嚟。天婦羅咁樣樣啊！我手勢好唔好？你都係想無非俾人睇下你劣嘅手勢啫，係咪？係啊。然後跟住慢慢掠佢出嚟，哦。跟住捲佢出嚟。係咪 OK 啦？你係咪想鬧我？捲佢出嚟啊！係，sorry。劈落去嗰個嘢就就喺啲粉度。咦，咁似嗰哇，啲，好厚啊！好似嗰啲奶樽蓋嗰啲咧。咦，咁咪完成咗 condom 喎？咁完成咗㗎啦 ，suppose。哇，佢好厚喎，好靚靚 check 嘅下個厚。安全套究竟有幾厚？咦，你幾時偷咗過嚟？咁我哋睇下呢一個厚度。厚咩？哦，0.1。0.1幾啦，0.1幾啦呢一個。有冇得整完之後係真係可以攞嚟用？唔得。要用嘅買啦。耶！呢個係我啦。可唔可以？好，今日好多謝咧 Francis 今日嚟教我哋整咗呢個咁靚咁唔實用嘅 condom 啦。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可以上翻我哋 Facebook 啦。咁樣其實咧，我哋本身都會有啲活動俾大家參加嘅。係啦，Facebook 喺呢一度。咁跟住係咁啦，同埋如果大家咧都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啦。仲有就係撳我啲鈴鐺。We are some gay bitch and we are more than